Hello，大家好！中年好聲音第4季經典情歌之夜下半場，8位嘅參賽者。之前我記得都講過啦。其實如果成績好嘅，分數向來都高嘅，都唔需要咁擔心啦。當中係有1-2位我係比較上覺得佢哋就情況比較危險啲。其他嘅除非突然之間緊張，臨場發揮係失誤嘅、失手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應該都冇事啦。不過今次就係有人失手啊。講嚟講去都係緊張噶啦。今日睇翻第一位出場嘅參賽者先。就係鄭家聲啦。佢就係唱許美靜嘅《明知故犯》啊。今次佢攞嘅分數又唔係我心目中諗得咁高喎。佢係攞到85分嘅。好多評審都認為佢嘅感情係多得滯啊。呢一樣嘢我就覺得真係好因人而異喎。每一個人嘅感受都唔同啊。當然你話對我嚟講，佢今次唱呢首歌可以收翻少少感情，對我嚟講又 OK 喎。又或者佢就好似而家咁樣唱出嚟，其實亦都好聽啊。咁而知音人鄭子誠就話佢就唔相信有人會唱得好過許美靜。咁我就覺得咁又未至於。但係佢話許美靜嘅版本俾佢感覺係無奈啦，同埋係好委屈嘅。但係鄭家聲就俾到佢感覺係明知故犯，但係佢都義無反顧啊。咁呢一種感覺我又認同佢喎。今次鄭家聲就係唱咗呢種感覺出嚟。問題就係義無反顧嘅感覺，咁容唔容許嘅呢？咁真係好因人而異啊，視乎每一個人嘅感受如何啦。今次佢係攞85分，我覺得係可以高一啲嘅，比分係低咗少少啊。咁然之後就係周志康啦，佢係揀嚟優客李林嘅認錯喎。呢一首歌確實係有個難度喺度嘅，佢自己都知道嘅喎。咁而去到其中一個關鍵位嗰度，佢就冇用呢個假聲去唱，反而用咗真聲啊。佢就話係個情緒嘅問題，咁我都相信係。呢一種就係緊張嘅情緒啊！佢俾我感覺好似就突然之間冇咗個信心啊！其實都唔怪得佢哋嘅，因為去到而家呢個嘅階段呢，實會緊張嘅。可能佢又擔心突然之間用假聲嘅話，咁樣高音上去，佢都擔心會唔會突然之間會有啲走走地音呢？我諗佢係突然之間都有衡量過呢方面嘅問題啦，有啲因素啦。所以忽然之間決定用真聲去處理，咁反而就出事啦。如果同原唱者去比較呢，咁確實原唱者個版本又真係好聽好多喎。今次周志康係失手嘅，唔似得好似以前咁能夠好輕易處理到首歌啊，未係佢最好嘅表現啊。今次佢係攞84分，你咪話我都估唔到佢攞84分啊。其實係咪可以再高翻啲啊？比分嗰方面好似手緊咗啲喎。不過好在就係佢冇嚴重性嘅失誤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下次俾心機，繼續加油啊！好啦，跟住有卓悠燕啊，佢係揀嚟王菲嘅《容易受傷的女人》喎。車婉婉話估唔到佢揀呢首歌啊，係咪可能卓悠燕俾人感覺比較上硬朗一啲啦？唔似係容易受傷喎。不過呢一樣嘢外表睇唔到嘅，但係今次佢唱呢一首歌就失手啦，真係個個都緊張啊！係咪真係去到而家嘅階段呢？就零舍擔心自己會唔會係出局呢？搞到個個都緊張啊！卓悠燕就唔記得咗歌詞，咁由於甩咗關係啦，之後嗰幾句呢，其實都唱得唔好嘅，可能就係受到失誤嘅影響啦，影響咗心情啦。可能嗰剎那亦都想追翻上去啊，即係要迎合翻嗰啲歌詞嗰個感覺，所以打後嗰幾句呢，亦都係唱得唔係咁好嘅。就好似之前咁，我都話啦，王菲嘅版本太過深入民心啦，要唱得好過佢，除非唱出自己嘅版本。呢一首歌佢帶出嚟嗰個氣氛呢，其實都唔差㗎喎，個氣氛都好好㗎喎，感情我覺得都到位嘅。但中間就有一段呢，的而且確就普通咗啲咯。
係可以再好啲嘅，不過可能真係緊張同埋受到出錯嘅影響啦。整體嚟講未係處理得最好啊，完全聽唔到以前卓遊燕嗰種歌藝啊。今次係攞到84分，哇，又係84分啊，咁啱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就去到賽物節啊，揀嚟鄭秀文嘅值得。嗱，都係嗰句啦，向來都係高分，都預咗佢都係高分嘅，除非係失手嘅啫。咁佢又冇失手，即係高分啦。咁啊的而且確啊，9字頭嘅分數91分。嗱，佢今次唱呢首歌係就係好聽啦，但係向來賽物節比較上嗰個感情嘅投放係好強烈噶嘛。今次我又覺得佢未係最強烈嘅一次，所以可以講嗰番說話呢，我都有同感啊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都係好聽嘅，91分一啲都唔低啊。然之後就輪到可嵐啦，向來分數就比較低一啲啦，咁啊確實令人擔心嘅。今次佢又唱陳慧嫻嘅《夜機》，我原本都覺得佢應該都揀啱歌嘅，但係今次聽佢唱，我又覺得好似有啲怪模怪樣嘅感覺喎，好奇怪咁啊！尤其是佢開頭嗰一小部分呢，即係唔知點解嗰個唱腔啊，嗰啲咬字啊，甚至乎我有少少感覺到可嵐好似有啲黐脷根咁嘅。仲有就係開頭嗰一兩句啊，佢清唱出嚟就嗰個感覺麻麻地啫喎，帶動唔到聽眾投入去首歌嗰度啊。咁而之後嗰啲唱到嗰啲咬字發音啊，又古古怪怪咁，我覺得佢係好嘗試好努力咁想營造一啲氣氛出嚟，想營造一啲感情出嚟。不過反而佢咁用力去做呢，咁刻意去做呢，出嚟嘅效果反而就相反咗啦，變成就唔係咁好啊。嗱，之後佢唱翻出嚟嗰啲唱腔呢，就正常翻。但係整體嚟講都係比較上一般咗啲，但係睇得出佢係努力嘅。今次攞84分，哇，又係84。周國峰就俾16，其餘嘅全部清一色俾17分。我就覺得84，嗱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覺得84真係高咗啲啦。嗱，咁而今晚亦都有好多人都係攞84分啊，不過原來都唔需要咁擔心。因為都未輪到淘汰佢哋，因為仲有人低分過佢哋嘅。唯一認同嘅就係佢今次着嗰件衫啊，戰晒膊噶嘛。因為曾經某一個年代呢，最興就係戰晒膊嗰啲衫啊。咁可嵐今次嘅打扮呢，就真係襯晒經典情歌之夜啊。好啦，跟住睇下一位啦，就係許雲妮啊。佢係揀嚟黃品源嘅《你怎麼捨得我難過》。今次佢都係攞到好高分啊，92分啊！肥媽可兒同埋 Tim Sir 都係俾19分喎，哇，真係好高噶啦，19分其實真係。Miss Chan Chan 呢就18分，周國峰就17分。呢一首歌佢唱到好有感情啊，真係好有感情，好好聽。佢高音推上去嗰下呢，又唔會話好刺耳啊，好嘈啊。能量嗰方面好似就唔係好高，但係嗰個感情就出晒嚟喎。唔會話唱出嚟好緊，但係又好有共鳴啊。咁而周國峰就話許雲妮嘅哭腔啊，就話唔係咁中意啦。但係我又唔覺得許雲妮嘅哭腔係難聽喎，OK喎，而且佢嘅哭腔都幾自然啦。嗱，咁所以可兒都話佢嘅哭腔係冇問題啊。嗱，所以今次92分就絕對值得㗎。好啦，之後就有尹景順啦，佢唱黃凱芹嘅《情深緣淺》。嗱，黃凱芹呢首歌亦都係我其中一首中意嘅歌啊。今次尹景順就唱出佢自己嘅風格㗎，係非常之有特色啊！成首歌有層次，有鋪排，不斷俾到一啲唔同嘅新鮮感出嚟啊！佢確實係好有嗰種音樂感啊，同埋有嗰種好強烈嘅藝術細胞啊！今次就攞到93分喎，哇！啲分數真係越嚟越高啊！91、92、93，周國峰俾18分喎，對佢嚟講係非常之高嘅分數啊！咁而尹景順亦都係全晚最高分啊！
嗱，咁去到最後一位參賽者就係科阿高巴啦。之前就話有消息透露呢，阿肥媽話啊嘛，科阿高巴會被淘汰啊嘛。原來就係今集啊！佢揀嗰首歌係陳淑樺嘅《夢醒時分》啊！哇，一路聽佢唱落去，哇，發生咩事啊？佢成首歌嗱，佢本身已經改編咗首歌先啦。佢嘅母語又唔係廣東話，之前都試過啦，出事㗎喎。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啊，佢之前都已經好用心去學廣東話啦，學唱呢個廣東歌已經試過啦嘛。咁試過已經夠晒誠意啦。咁其實嚟緊嘅即係唔好話打後啊，好似今次咁，佢唔需要話次次都廣東歌嘅。今次咪揀下啲英文歌咯，咁啊唔使搞到次次都好似唱新廣東歌都好似踩鋼線咁啊嘛，都可以唱下英文歌，咁啊起碼自己都唱翻一啲比較強項啲嘅歌曲先啦。你話又嚟一次廣東歌，唉真係慘啦，仲要係忘記歌詞喎。嗱，佢本身改編咗首歌。咁既然改編咗，應該係好啱自己至係啊！嗱，點不知我覺得佢改編咗反而更加唔啱佢，完全係唔啱嘅。咁唔怪得知周國峰話佢班朋友唔知係咪詐騙集團喎？嗱，雖然係講笑啊，但係好明顯科阿高巴佢好似點講啊，理解錯咗成首歌嘅意思咁嘅。咁所以點解周國峰話呢首歌係詐醒時分喎？都唔係夢醒時分。即係我覺得佢都講得好啱啊！詐醒時分，就係咁都俾佢諗到啊！咁而至於佢唱得點樣差法呢？就係任何一樣可以出錯嘅嘢，佢都出錯晒啦。仲要係喺開頭嘅時候呢，嗰個情緒就好高漲啊！叫人哋拍手啊！咁佢自己亦都係拍手啦，舉晒手咁。哇！點解搞到咁嗨啊？大部分時間都係唱嗰首歌呢，嗰個感覺都係好唔啱啦，同埋就係佢嘅氣息啊，完全都好似托唔起首歌咁，完全係崩壞晒。去到臨嬲尾後半橛嗰度就開始呢，就越唱就越順啦。起碼後半橛嗰度都冇話忘記歌詞啊。以一個就唔係即係普通話唔係自己母語嘅參賽者嚟講，後半橛呢已經係唱得好順㗎啦。不過就順還順啦，情感嘅演繹啊，同埋好多方面全部都係錯晒嘅。咁我睇到咁多位評審呢，可能都唔係好了解科阿高巴今次嘅演繹啦。見阿海怡就我睇佢個樣呢，好似係嘗試理解阿科阿高巴今次嘅表演啊。咁而 Tim Sir 好似就唯一一個睇到好興奮咁啊，打晒拍子咁喎。咁啊，周國峰唔使講啦，睇佢個樣，哇，好似好惆悵咁，好苦惱啊！仲有 Miss Chan Chan 啦，直頭都冇晒表情，仲有肥媽個樣都好似冇晒反應咁喎。今晚佢係可以得到82分嘅，哇，非常之低。但係就佢今次錯嘅嘢都錯得幾多喎，都有8字頭，咁我就覺得係比高咗啦。嗱，不過其實我都覺得啊，佢都幾有人緣嘅，幾有觀眾緣嘅，佢都受歡迎啊。如果佢唔係話去揀廣東歌去唱，可能今晚佢會冇事啊。不過冇辦法啦，呢個世界就冇可能嘅，因為唔發生都發生咗啦，就係被淘汰啊。咁而家佢輸咗個比賽，但係佢有觀眾緣啊嘛，同埋佢個人嘅外形啊，佢個形象都 OK 啊。亦都幾好笑容啊！大台都可以考慮簽佢，等佢可以喺娛樂圈嗰度發展喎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咁啊希望佢嚟緊嘅日子繼續可以唱佢鍾意唱嘅歌啦。咁而今晚嘅 MVP 係邊位呢？就係陳玉培啊，因為佢上次嘅表現真係非常之好啦，好精彩添，令人有一個較為深刻嘅印象啊。咁所以佢攞 MVP，我覺得係實至名歸嘅。好啦，今次比賽完咗之後，14強就正式誕生啦。咁而至於下星期呢，就有預告透露，就有新嘅嘉賓呢就過嚟助陣啊嘛。咁呢位嘉賓呢，就見到佢有啲片段呢就流咗出嚟啊。見到係許志安喎，
同埋就係見到佢大大隻字咧，就寫咗出嚟啦。安歌之夜啊，安就係許志安嘅安啦。咁即係唱佢嘅歌都唔奇喎。今日一於欣賞下個週日一班參賽者點樣去挑戰安歌之夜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啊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